Hello，大家好，而家係8月4號凌晨12點。咁今日繼續係分析三樣嘢啦，一個係 BTC，一個係 ETH，一個係黃金。咁先睇下 BTC。BTC 其實喺我上一期嘅分析入邊咧，係提到喺呢個熊期入邊，佢係一個逢高做空嘅策略嘅。上一期係講到FOMC 前夜咧，佢都係處於喺呢個線性通道上邊噶嘛。我記得之前係大概係喺呢啲位置啦，7月29號係大概係呢啲位置。咁當時我喺條片入邊分析嘅呢，就係要喺呢一個區間度做一個逢高見空單嘅動作嘅。當時俾嘅點位呢，係會有64303呢條 VWAP，同埋65403呢條 VWAP。當然啦，個點位可能有啲差距咧，因為 VWAP 佢係會跟住呢個 K 線新 K 線嘅出現而有細微嘅變化嘅。咁呢，如果當其時你係喺呢個位置去建倉嘅話呢，當然咧，呢個64400呢個位你可能係見唔到倉。咁其實都有一個收穫嘅。咁如果你當時喺呢啲位建倉，咁其實喺63000啊呢個附近去進行一個 TP 呢，都已經有1000幾刀嘅一個波動嘅收益㗎啦。咁其實而家呢一個情況呢，我認為始終係一個反抽。點解呢？我哋先睇下呢個未平倉合約嘅波動。其實喺呢個今晚嘅呢一波上漲呢，係一個 OI 下降嘅。咩意思呢？即係話有一啲人去追空呢，佢就去俾呢個反抽打咗止損。即係話上漲有兩種可能性啊嘛，對應到呢個未平倉合約嘅持倉量。一種就係多頭加倉，一種就係空頭平倉，佢哋都係表現成一個買入嘅動作噶嘛。咁呢一種情況就係空頭嘅回報咯，我哋叫。咁佢並唔係一個多頭主動快進攻嘅那麼嘅一個原因，呢一個趨勢。所以我認為呢度好有可能極限啲嚟講，會去到最上邊再上邊一條 VWAP。比如話呢度，目前嚟講咧已經係達到呢個位啦嘛。咁呢個位咧係一個好典型嘅趨勢線壓制。你睇下佢去到呢個63940嘅時候係已經阻住咗噶啦。咁呢度係一個 VWAP 加上趨勢線嘅壓制。咁下一鋪係到咩呢？下一鋪係到呢個64303，又係呢條線啦。咁呢一條線佢亦都係上一個熊期嘅下沿。我唔認為佢會咁順攤可以突破到，所以如果你係喺呢啲位下邊 TP 咗，或者係你冇空單嘅情況下呢，咁而家呢個價格係一定要建倉嘅，以及到64300你都要進行一個加倉。咁如果再往上呢，我覺得比較渺茫啦，就睇睇呢啲位可唔可以到咯。所以思路都係逢高做空，千祈唔好有幻想。係啊，呢個就係 BTC 嘅情況啦。因為之前嘅判斷呢，就係基於 FOMC， 事實上佢只係一個按兵不動嘅動作，而且有3票係要加息嘅，所以呢個對市場嚟講並唔係一個好消息。而家嘅所有反彈都係俾你逢高做空嘅。OK， 下一個講下以太坊。以太坊嘅話呢，佢係相對嚟講行得要強勢少少，因為佢嘅匯率呢一直喺0.029上方喺度堅持緊。咁但係我都要講，呢度呢係一個好靚嘅位置嘅，呢度有個位置好靚。當然啦，我條片出街嘅時候呢係已經到星期二嘅凌晨啦，所以星期一嘅呢個凌晨5點幾嘅時候呢係冇去操作嘅，我個人都。當然啦，你睇下呢個係一個好漂亮嘅壓制，即係當其時係到1897呢個位呢係有一個好明顯嘅下跌 VWAP 嘅壓制嘅。
所以如果你想做 ETH 嘅話呢，我都會建議你現價開一倉，然後到呢個1890附近加多一倉，然後甚至可能要去到呢個1923呢個位再加多倉。以太嘅反彈，我認為都係咁上下啦。佢唔會一直強勢落去嘅。之前係因為點解呢？我都講過，資金量唔足嘅情況下，佢會先拉以太啊嘛。咁而家嘅咩情況呢？而家係Bitcoin 佢都係跌嘅情況下，佢只可以跟住跌，而佢嘅暴跌呢係會好恐怖嘅。我俾到佢嘅目標位，要用日線圖嚟睇。日線圖嚟睇呢，首先第一個目標位就係1793呢個位，即係話佢喺呢一段從1500左右上到嚟嘅一個一直以嚟嘅 VWAP 嘅支撐，咁再下邊就係呢個下沿同埋呢個前低嘅位。咁如果佢冚穿呢個1500嘅話呢，下邊就要去再觀察下啦。咁如果你要做空嘅話，其實你呢3個位止咗盈已經 OK 啦，冇必要再去追空。實在要做嘅話，到時候再動態演繹一下，睇下1500呢個位可唔可以守得住。OK， 下一個係黃金。黃金呢，事實上都係同我嘅判斷係一個保持之前嘅判斷嘅。日線圖嚟睇呢，佢依然係喺一個前低同埋4150喺度震盪緊。你睇下，其實走得好規範啦。呢個雖然佢不斷咁樣上下咁樣去做一個波動，咁我都講過呢個係日線整理啊嘛，好正常。咁我哋都係睇翻呢個上下沿啦，呢兩條黃線嘅一個收斂三角都係夾住嘅，夾住，然後佢最低嘅回調都係冇去真正真跌穿呢一個 POC， 因為我哋從呢個之前嘅呢個高點拉嘅 POC 呢條白色線佢係始終冇跌穿噶嘛，係佢之前有一個好深嘅插針，咁當時都係一個收翻咯，即刻收翻，咁然後即刻又你睇佢反彈，又反彈去呢條藍色線，即係話係一個我哋叫 VAH 嘅位置，應該可以理解成一個更高嘅一個波峰咯。咁樣佢依然咁樣夾住嘅話，你就無非係點做呢？就我個人係開個網格嘅，做一個震盪嘅一個收益。咁當然啦，如果你要個好靚嘅位，就只喺呢啲位啦，即係話，比如話呢個3980啊呢啲位去做一個做多，或者我個人推薦呢，就係如果佢放量突破呢個4150、4145呢個位呢，以及係呢個黃色嘅線性壓制嘅話，係一個右側嘅好嘅位置。因為而家嘅震盪係冇趨勢嘅情況下，你如果去做一個你無論做空又好，做多又好，你都好難受，你會俾一個無序嘅震盪反覆打你嘅止損，你就好辛苦啦。係咁，我啱講到呢個右側係咩思路呢？就係比如話佢後邊如果可以行一個咁樣嘅一個走勢，比如話佢可以咁樣，然後點樣用路徑？比如話佢可以咁樣突破回踩再上，咁樣相對靚仔啲啦，係咪先？因為講到白，市場都係多空雙方，咁你要多頭有錢，你要拉盤，你突破咗 OK， 回踩入場，咁到時候再去睇下點樣止損就 OK 啦。咁而家呢個情況，呢個結構唔係一個好好嘅入場嘅機會，一係左一係右，左嘅話你咪睇下邊咯，咁你咪分批咁樣喺呢啲位度寫一啲限價單去睇下可唔可以食到一個極端嘅情況，即係呢啲位呢，係啊，咩3900啊、3775啊，咁啊當然呢個已經係跌穿咗呢個收斂三角，市場選擇空頭嘅趨勢，呢個時候就要去左側去慢慢抄底，係無非有左一係右咯，就係咁啦。好啦，咁今日就講咗3樣嘢，而家就係咁先啦。OK。